耐，終於到我哋嚟接龍長洲度搞玩啦！計落我哋由申請到得嚟咧，都差唔多成年喎。公司咁多人，整整埋埋咁多架，屋有得嗰幾間，我哋有呢啲福利咧，已經好好噶啦。不過我頭先拎嘢拎到身水身汗，我想沖個涼先，陣間同你打邊爐，費事臭親你。咁你慢慢沖啦，我雪咗啲嘢先。好 ，thank you。嚟試下條雞耳骨腸睇下脆唔脆？嚇，真係脆成咁啊！唔脆嘅喎。脆？哦，呢咗！姑娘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哋申請人。佩玲，唔好意思。大龍山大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，我輕傷咋。咁 Andy 咧？啱啱探完佢嚟啊，你哋跟我嚟啊。Andy 喺呢度啊。哇！大陸生，大小姐，做咩喺包到成個木乃伊咁傷啊？乜呢啲咁小事你都要搞成咁㗎？因為咧喺緊急關頭嗰陣咧，Andy 飛身咁撲埋嚟救我，你真係好勇敢啊！哦，所以個天花跌落嚟，淨係砸到 Andy 你。咁又唔係喎，其實個天花跌落嚟嗰陣咧冇砸到我哋㗎，只不過係 Andy 起身嗰陣咧唔小心打死咗邊爐啲湯，所以淥親咯，我就擦傷咗少少。好彩醫生話咧，我唔會留花痕啫。因為我咁俊俏嘅面孔，有咩事好多人都會失望。總之你哋好好休息啦，好翻晒先翻工。我會叫人事部發份人民金俾你哋啦。多謝大陸生。屌鬼又係你啊！笑咩啊？原本諗住嘆世界，點知嘆下，爭啲去咗另外一個世界。好心你啦，唔好揾埋啲殘殘舊舊嘅地方俾啲員工度假啦，係嘛？簡直係弱到咗加零一啦！點同我哋地雷比咧？嗱，我哋公司每年都會有新嘅福利設施嘅，度假屋用5年就會賣，又或者轉做其他用途，咁先至可以 keep 到個新鮮感，同埋唔使做木乃伊喎。唔好咁虐待啲員工啦，你真係哎呀！阿蓮，記住所有員工福利設施都要大維修。我知點做啦。仲有啊，快啲諗下，俾啲咩新嘢出嚟，俾員工做福利。唔係啊，雷公佢雖然又會周圍唱我㗎啦。我哋咪喺意大利買咗隻新遊艇 Seafood 7號嘅，反正嗰隻福利遊艇 Seafood 1號都已經咁夠啦。其實冇員工會再借嚟玩㗎啦，不如就由呢一隻新艇頂上，順便我哋可以宣傳兼洗底啊！唔到㗎，不過一定要揾班有號召力嘅員工上船玩，先至有宣傳效果。Come in。Hasby。Wifey。咁早揾我食晏啊？未夠鐘喎。唔係食晏啊！你記唔記得早幾日我哋咪入紙申請，今個星期6要用接龍燒烤場嘅？係啊。咁我使唔使叫阿爸同三姨買定啲嘢食啊？都好啊，同埋你提醒我要打俾護老院話俾你聽，我要接阿爸出去。咪住，阿 May 話咧，因為我哋工作表現良好，所以咧大小姐將我哋嘅員工福利升級啊，由 BBQ 改咗做去遊船河啊，仲要批咗3日2夜啊！佢唔係講緊接龍嗰隻師傅1號啊嘛？嗰架嘢又殘又舊，係嗰啲新入職唔識嘢嘅先至會 book 嚟中伏㗎咋。係咯，我都唔想葬身大海啊！我同阿 May 講聲先。喂，阿 May 啊，喂，我申請 BBQ 唔係申請遊船河喎。我知啊。咁你快啲幫我改翻去啦！呢個係大小姐嘅決定，我都話唔到事㗎，所以你有咩咧，你都去揾翻佢啦。拜拜。喂？做咩？喂，佢叫我哋自己揾大小姐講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就一早約好晒成家人咧一齊去 BBQ 嘅。咁冇理由我哋2個上咗船放佢哋飛機，咁唔係幾好咯。係啦。哦，咁你哋咪帶埋佢哋一齊上去咯。但係我阿妹咧，佢會暈船浪㗎。啊，仲有我阿爸咧，佢係船頭啊驚鬼啊！我阿叔佢咁成日關喺船尾驚賊㗎。仲有咧，我阿爸都會去嘅。咁我阿爸有老人痴呆㗎嘛，咁啊上到船真係好難控制啊！咁啊有啲咩危險嘅嘢發生就唔係咁好。係咯。你哋嫌隻船舊，梗係唔安全係咪？不過今次我準備咗隻新遊艇俾你哋上去玩噃，佢叫 Seafood 7號，係我哋接龍專程喺意大利訂翻嚟㗎。嗰隻船嘅設施真係應有盡有㗎，唔單止有大泳池，仲有賭廳、卡拉 OK 房，我仲安排咗個大廚專登上去提供 Seafood 大餐。
我喺接龍咁耐都未聽過會有咁好嘅福利俾員工喎，係咪真㗎，大小姐？今次我想你哋帶多啲人上去玩，然之後將我哋公司咁好嘅福利同我宣揚開去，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接龍係唔會代薄員工嘅。好在你哋識得去街市揾我咋，若果唔係咧，我就買晒咩燒烤用嗰啲雞翼啊、牛扒啊翻去醃㗎啦。大小姐咯，大石砸死蟹。不過如果阿爸咧，你真係想去燒嘢食嘅話，我哋可以唔去㗎。哦，咁又唔使，燒烤咧就幾時都得，但係遊艇啊唔係成日都有機會啊嘛。而且我真係好想睇下嗰個咩師傅七啊新遊艇，睇下有幾巴閉。哇！你哋一家人去食士本啦？唔係，師傅七咧係隻遊艇嘅名嚟嘅。嗱，我哋會去玩3日2夜。之但係船上嗰啲師傅咧就真係任食㗎啦！哇！你哋一家人上晒去玩，咁咪好容咯！哇！你哋洪家真係隱形富豪，深不見底啊！唔係啊，呢啲係我哋接龍員工福利嚟嘅咋。哇！接龍真係好啊，我都想感受一下遊艇嘅度假生活啊！唔知Darling都有冇呢啲福利啦？唉，咁佢就可以帶埋我去嘛。大小姐係咪話過歡迎帶多啲街坊朋友去啊？係啊，佢話要宣傳下接龍員工福利有幾好嘛。咁得啦，佢哋接龍嘅大小姐就話歡迎帶多啲街坊朋友一齊去，咁我哋大家一齊玩咯。唔使多謝，唔使多謝，位500唔該。咁你咪即係無本生利？喂，你咁樣講就唔啱啦！如果唔係我，你哋點可以去任食任玩3日2夜啊？收少少錢啫，全世界都揾唔到咁平㗎啦，係咪啊？嚇！咁又係嘅，500蚊可以見識一下喎，真係幾抵嘅。你預埋我同 Lisa 兩個啊！咁你都預埋我哋2個啦。歡迎大家嚟參加呢個師傅7號3日豪華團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啲啊！坦白講，如果唔係因為我咧，大家絕對冇呢個機會玩得咁平、咁開心啊！所以大家跟貼啲。但係同Darling出去玩，我哋一定要開開心心啦！阿仔啊，出海有冇海盜嘅咧？你想見到張寶仔啊？呢個年代冇啲咁嘅嘢㗎。唔係喎，我想開炮啊！哦，好啊，好啊。趙偉，我哋喺碼頭啊，快啲啦！燒完食咪好咯，無啦啦上乜鬼船啊？仲要3日唔使做啊？嘈咩嘈？你咪當唞下咯。係咯，橫掂都好耐冇試過咁齊人一齊去旅行。嚟，各位，呢隻咧就係師傅7號啦，嚇！大家跟住啲，小心啲嚇。好。哇！呢隻嘢啊，呢隻嘢真係好靚啊！呢隻嘢嚇。嚟！哇！喂，岩巉甩皮甩骨咁嘅有個新船，2手3手都唔定啊！新咩船呢？嗰隻咁嘅豈有此理啊！成日得把口講啊，又孤寒又度縮，買埋咁嘅垃圾船。sorry，我都接手船。你好，趁隻船做咩？哇！乜開到咁大嚿塵㗎我頭頂？哇！估唔到接龍大間公司買啲嘢甩皮甩骨嘅。哎呀，邊啲預算都仲新淨啲啦。咁啊，我哋其他設施都未睇過，可能好正都未定啦嚇。哇！咳到肺都甩，揾啲嘢飲先。咦？乜都冇嘅，又係任飲任食嘅喂。可能晏啲會有個廚師嚟整啲好嘢俾我哋食咧嚇。哇！但係佢哋食飯仲有一段時間喎，不如我哋揾啲嘢做先啦。真係好似乜都冇喎，得部大牛龜電視同埋爛鬼 DVD 機咋。行開啦，乜都過嚟睇下咯。哇！達樂黎號，好唔老禮啫。唉，又冇嘢食，又冇嘢玩，而家仲冇嘢睇添，我覺得似玩我哋多啲咯。唔係啦，洪家，趁架船未開，零零冧冧，快啲買入 BBQ，行啦，咪住，而家都未到食飯時間，
可能一陣間嗰啲海鮮好正咧咁嘅樣，啲海鮮都唔放，新鮮得去邊啊？俾你邊嗰啲竹筆餐廳啊，食一餐唔使100蚊啊！我覺得100蚊都唔值咯。個人認為唔夠水係搶。加上你回水啊，我哋去 BBQ。黐線，邊個預你？我哋一場嚟到乜嘢都唔做就走咗去，咁啊好似唔俾面啊大小姐喎。哎，好啦，嗱，既然船開西，我哋咪接埋深水玩幾日當係度假咯。好，我哋睇下有咩地方好玩先嚇。陣間等埋我睇下上面有咁大炮啊！好彩帶咗個望遠鏡啫。咦？雖然冇都係 BBQ，不過可以咁悠閒咁遊下船河都幾好啊！係啊，哎呀，好耐都冇試過咁叉潮啦。原來啲龍遊艇上都有賭艇嘅喎。嚟啊，買定離手。仁哥，乜你咁似侯賽因嘅？可唔可以講句想偷我雞啊？上錯你個心啊！你偷你個老婆陳師奶啦！嗱，咁我喺呢度舉辦一個慈善飄黃大賽，我要用20蚊贏你哋美金300萬啊！想偷我雞？橫掂都冇乜嘢做，賭翻幾鋪都好喎。係友哥啊！喺入邊涼冷氣唔好咩？做咩捉我出嚟釣魚啊？既然冇炮開咯，咪出嚟釣下魚咯，係嘛？瞓咗仲好，唔使喺度搞震。瞓多陣啊！即係係殘舊少少，係個雪櫃係冇嘢飲，啲麻雀係大場。但係作為一對情侶嚟講，有個空間，有個咩旅程都係有 feel 嘅。好打嘅，呢度令到我諗起大力嘅男女主角咧，我好想幫你畫個裸體照出嚟。點啊？口嚟有冇舒服啲啊？舒服啲啦。哇！隻船開得太快，先搞到我暈船浪嘅啫。嚇！呢隻船開得好慢啫喎，你睇下，嗰隻咪砰砰聲仲快。喂，點解架船寫住 Seafood 7嘅？係喎，唔係，哎，哇！原來我哋隻船俾架拖船拖住咗啊！喂，拖我哋去邊啊？嚇！喂，做咩？喂，玲啊！有冇嚟㗎？我師傅7號做書個 friend，佢話紅藥水啊，成家都冇上到船，唔知去咗邊喎。咁大膽，班人肯定陽奉陰違，最後都係去咗 BBQ 啦。1號話遊艇食海鮮唔去，寧願燒嘢食。總之佢哋唔上船咧，就唔可以享受有薪假期。佢哋3隻嘢翻嚟，知死。Captain， 點啊？進度如何？大小姐，我哋已經去到鯊魚海域，準備會放低Seafood 1號，半個鐘頭後就會引爆船底，等佢沉落海底。Very good。咁多位，我哋去咗船長艙啦，但係一個人都冇啊！成隻船都冇人，即係想揾個人問下發生咩事都唔得喎。人我哋就揾唔到，但係揾到呢張紙啦。早上拖船到之後6點會去到鯊魚海域解開拖船纜，6點半引爆。哇！咁即係點啊？我今朝咧用手機睇新聞，佢哋話接龍集團將會引爆隻舊船Seafood 1號，沉入海底做保育船啊！咁又點啫？呢次係Seafood 7號嘛？通。謎底卒之解開。我哋而家係Seafood 1號。搞錯人嘛？搞錯咗。
我頭先見到師傅7號。我有理由相信我哋上船嘅時候見到個7字應該係個戶籍嚟嘅啫。直頭係啦！你睇下成隻船冇船長，又冇水手嘅，喂啦！有冇嘢食，有冇嘢玩啦？打電話求救啦！好。係啊，但係個電話收唔到喎，你哋收唔收到啊？收到啊！朝偉、工業、阿孝，你哋3個上去甲板嗰度，大聲咁向前面嘅拖船嗌，話俾佢哋聽，呢隻船仲有人㗎。我哋其他人咧就抄下，睇下有啲咩求生嘅設備。快啲啦！喂！架拖船解咗纜啦！喂，冇走啊！冇走啊！仲有人㗎！翻嚟啊！唉，拖船就走咗啦。我哋呢度冇救生艇，得翻呢一紮救生衣，一人一件分咗佢啊！啲救生衣冇晒啦，我未有喎。攞你件嚟，喂！你話過好愛我噶嘛，咁係俾我啦。你以前話過唔想我死先啊，梗係我着㗎啦，攞嚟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！攞我件啦。你做咩攞俾佢啫？阿爸，唔通你真係對陳師奶？陳先生爭落過好多買餸錢啊！如果佢有咩事嘅話，邊個還俾我先？唔得啦哥，唔得啊哥！咩事啊？我諗住睇下游唔游到翻上岸啦，點知我見到通海都係鯊魚啊！我哋唔落得水㗎。喂，點着㗎真係啊！我自己都搞唔掂啊，自己諗下啦。咪嘈啦！我淨係揾到呢啲生細手嘅罐頭咋。整翻熱佢哋一陣啦，大家食啦嚇。蘇打軒，最後可以同你跳隻舞，我真係冇任何遺憾啦。到咗呢個時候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你介唔介意你另外一半有白頭髮？你有咩？你就當我臨死前想知嘅答案啦。其實我都有，不如幫我問。好啊。可唔可以唔好再拉？ Husband，你唔係嫌我拉得難聽啊？唔係，喺呢一刻我想同你告白多啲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其實有幾個銀行戶口，我交人工，嗰啲錢就擺晒喺裏邊。你幾時加人工㗎？我嗰個銀行戶口嘅密碼係你嘅生日。如果你冇事嘅話，啲錢你攞晒攞去過生日。Husband，你對我好好啊！誒，你幫我照顧阿爸。誒，話時話好耐冇見過阿爸喎，去咗邊？我阿爸話老爺去咗瞓覺啊嘛。喂，唔好搞嗰啲嘢啦，快啲過嚟食嘢啦！咦，係喎，阿友咧？喂，細佬知唔知阿友去咗邊啊？唔知喎。嚇，仲爭1分鐘就6點半啦。如果我哋過到呢關嘅話，到我幫你畫翻畫。好啊。今次死緊，今次，哎呀，係自己諗下啦，哎呀！喂，嚟啦！哎呀，阿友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哇，係乜你哋已經開飯㗎啦？你幫我整埋啲大腸。炸彈嚟㗎！咦，個計時器熄咗喎，係喎。友叔，你整熄咗個炸彈啊？咩炸彈啊？大肉腸嚟㗎，我喺機房攞出嚟㗎。哎呀！死啦！你叫你啊！我睇翻碼頭 CCTV 知道你哋上錯船，我即刻派師傅7號出海救你哋啊！多謝大小姐。咁啦，嗱，我簽翻個新威廉國嘅師傅豪華套餐俾你哋慢慢享用啦。另外咧，我仲會安排你哋上師傅7號玩翻3日2夜頂定經嘅。咁你哋唔去我點宣傳啊？黐線㗎！你咁中意宣傳啊？你哋龍家咪上去影飽佢咯！你再逼我哋上船啦！我話你聽，仲
將呢一件事大肆宣揚出去，最多你哋農家影完嘅，我哋咪幫你 forward 出去咯。呢個辦法都好啊！阿點啊？係冇影啦，過嚟開餐啦！哦，哇！個海鮮餐真係好豐富啊！不如我哋食完之後上甲板嗰個大泳池游水咯。新遊艇嘅設施係唔同啲嘅。計我話咧，威哥啊，我哋嘅遊艇咁豪華咧，係好似我哋啲咁豪華咁高級嘅人咧先至啱嘅。我哋宣傳未得啦，想揾佢哋啫。好在咧，班傳媒又唔知啫，唔係啊就麻煩啦。其實係佢哋上錯遊艇啫。 Terry 同 KC 咧？哦 ，Terry 話同阿 KC 出去睇下喎。快啲啦，佢哋食緊海鮮啦。唔知點解咧有排大肉腸喎。還翻俾你哋先。